嘅，代謝我哋嘅膽紅素啦，儲存我哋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尤其係一啲脂溶性嘅維他命，例如維他命 A、D、E 同埋 K 啦，佢可以幫我哋代謝我哋嘅蛋白質啦，喺血糖同肝糖嘅控制上面亦都好緊要嘅。咁其中一樣肝臟咧就係好特別嘅，我哋食嘅所有嘢咧，去到吸收喺腸臟吸收咗之後咧，都大部分咧都會先經過肝臟去處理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寫住過濾血液呢一個功能啦。咁尤其肝臟最緊要咧就係一啲處理我哋嘅廢物啦，咁尤其酒精啊、藥物啊、一啲新陳代謝所產生嘅廢物啊，同埋環境毒素咧，都會經過我哋嘅肝臟咧去處理嘅。咁至於腸道啦，腸道功能大家都比較熟悉啲㗎啦，咁一定係我嚟消化啦，同埋吸收所有嘅營養素啦。咁腸道亦都係一個免疫調節好緊要嘅，因為其實我哋食咗嘢落去肚裏邊之後咧，首先去接觸到我哋吸收之前就係腸臟啦。咁所以喺免疫功能系統上面咧係好緊要嘅。咁我哋嘅腸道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益生菌啦，咁所以佢哋嘅存在對我哋嚟講係好緊要嘅。因為可以提供我哋嘅免疫力啦，亦都可以保護我哋嘅消化系統。咁最後當然係排毒同埋排便啦。當我哋食完嘢之後，唔要嘅廢物咧，就會喺我哋身體經過腸道排出體外啦。咁呢個就係肝臟同埋腸道最重要嘅功能啦。咁你見到呢個三角形咧，就係肝臟、腸道同埋代謝嘅互相關係啦。我哋睇下肝臟嗰邊先。嗱，我哋嘅肝臟如果負擔增加咗，咁我哋嗰個葡萄糖啊、脂質啊、膽汁代謝都會受到影響。尤其肝臟如果唔好嘅話咧，係會容易造成肥胖啦。咁至於腸道咧，就會係我哋嘅菌叢裏邊，我哋一定要保持一個良好嘅益生菌嘅菌叢啦。咁如果失衡咗之後咧，我哋腸道嗰個通透性會增加啦，一啲唔好嘅嘢比較容易經過腸道入到身體啦。我哋微生物代謝、微生物嘅代謝物亦都會進入到肝臟，咁令到肝臟嘅負擔會增加啦。咁當然如果有代謝問題嘅時候啦，咁我哋嘅胰島素嘅阻抗啦，咁會令到個血糖上升啦，亦都會改變咗我哋腸道代謝環境同埋膽汁酸嘅組成啦。咁你見到佢哋亦都會影響翻我哋嘅腸道嘅菌嘅，咁所以其實代謝肝臟同埋腸道係一個互相影響嘅情況之下，咁大家就要好好保護我哋嘅肝臟同埋腸道啦。好，一啲護肝嘅好方法啦。咁首先咧就要睇下啦。如果大家聽過我上次翻嚟同大家傾偈嘅時候咧，就會知道我成日都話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好緊要嘅。咁其實康寶萊我哋呢個全球營養理念咧係可以你跟足嘅話咧係會做到嘅，因為我哋喺我哋嘅宏量營養素啦，就係呢個碳水化合物啊、蛋白質啊同埋脂肪啊，有一個好嘅平衡啦，做到一個4:3:3嘅比例啦。咁另外咧，亦都要係多做翻運動啦。喺食碳水化合物嘅時候，要多翻一啲嘅纖維啦。咁蛋白質要食優良嘅蛋白質啦，脂肪咧就要最好食係不飽和脂肪酸啦。補充翻礦物質、維他命喺我哋嘅蔬菜啊、水果裏邊啦，亦都同一時間就會增加咗我哋植化素啦，同埋最緊要補翻水分啦。咁呢一啲同埋瞓覺好緊要啦。咁所以如果做到呢一個嘅生活嘅習慣，呢個生活嘅平衡咧，咁就可以唔單止保護我哋肝臟腸道啦，咁整個身體都會嗰個健康會提升啦。咁當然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嘅飲食啦，如果我哋成日去茶餐廳嘅話，咁我哋就會食到好多高脂肪啊、高糖嘅食物啊，纖維都好低啦。咁所以去用翻一個康寶萊嘅全球理念，你會見到啦，我哋會食優質蛋白質多啲嘅。我哋希望大家係去食呢個嘅碳水化合物嘅時候咧，選擇翻糙米飯啊，選擇翻一啲嘅全麥麵包啊，比較高纖維嘅食物啦。蛋白質啊，要多元化啦。除咗植物蛋白質，就算係食動物蛋白質都要食得比較好啦。咁植化素啦，蔬菜水果要食翻多啲啦。我哋成日話食翻一個彩虹，我哋要唔同顏色嘅蔬菜水果都要多啲進食啦。咁亦都要限制翻添加糖啊。糖咧其實係食得太多係對身體唔好啦。除咗會驚大家會驚肥之外啦，亦都會影響我哋身體裏邊嗰個嘅
卡路里攝取啦，亦都令到我哋亦都好容易飽，因為我哋嘅添加糖食多咗咧，咁我哋就冇咁容易肚餓啦，咁變咗食其他有營養嘅食物咧就會食少咗啦。Marjorie 今日有個新產品喎，好似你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其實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肝臟啦，同埋腸道嘅。咁首先你要睇到啦，我哋嗰個新產品就係我哋嘅廿一日健康計劃啦。咁係提供翻一啲適量嘅植化素俾我哋嘅肝臟啦。咁另外腸道我哋會有最緊要啦，就係我哋嘅纖維啦。我成日話要食多翻啲纖維啦，因為可以促進我哋嘅腸道蠕動啦。咁同埋呢個時候就益生菌啦。咁因為益生菌咧係可以令到我哋保護到我哋嘅肝臟啦，保護到我哋嘅腸道啦。咁亦都同一時間係趕走一啲唔好嘅壞嘅細菌嘅。咁至於代謝方面，我哋希望維持到理想嘅體重啦。我哋會有蘆薈汁啊、蛋白素啊，亦都有其他嘅產品咧，係幫我哋去維持到理想嘅體重嘅。嗯，咁其實咧，我哋嘅肝臟健康咧，唔單止係一個單一方面咧，都要配合翻我哋新陳代謝啊、腸道方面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提升肝臟健康咧，都能夠以我哋康寶黎產品，根據翻大家嘅需要啦，去選擇翻啱自己嘅產品啦，咁樣去整體健康咧都可以提升嘅。咁啊，唔單止啊，其實咧，我哋今一次嘅新產品嘅推出咧，都有個主要嘅標語，就係健肝21，重啟你的習慣。我哋成日講嘅21日咧，唔係叫你咧21日咧就可以唔使食產品啦，而希望係由21日開始去建立你咧去一啲好嘅習慣啦。頭先咧Simon都講到我哋康寶萊嘅全球健康理念啊，點樣去做到咧？一開始當然好難，哇！咁多個波波要去做到，咁咧希望咧透過21日啦去建立習慣嘅一個週期去做到呢件事情，咁亦都希望咧透過呢個產品21日健康計劃咧，可以帶到你一個重啟、平衡同埋換新嘅感覺，將身體咧一個唔好嘅習慣咧慢慢咁樣去減低啦，將好嘅習慣咧容易啲去建立嘅。咁我哋呢個嘅廿一日健康計劃入邊，有啲乜嘢點解咁好嘅咧？好，咁等我講解下先。咁我哋廿一日有兩個配方啦，有日間配方同埋夜間配方啦。咁呢兩款嘅草本嘅產品咧，係對我哋維持我哋肝臟健康啦，同埋消化系統咧係好有幫助嘅。亦都同一時間啦，當我哋嘅運作好嘅時候咧，咁我哋嘅身體嘅日常嘅功能都會好啦。咁日常生活裏邊咧，我哋身體需要唔同嘅系統去一齊做嘢啦。咁所以均衡飲食同埋良好嘅生活習慣都係我哋嘅生活基礎嚟嘅。咁而呢兩個產品分別有奶薊草啦，同埋蒲公英啦。喺傳統上咧係用嚟支援我哋嘅肝臟啦，亦都係用嚟支援我哋體液平衡嘅一啲草本嘅成分嚟嘅。咁我哋要養成個習慣啦，咁我哋可以用一個日間嘅配方同埋夜間配方去培養呢一個習慣啦。咁頭先啊 Marjorie 講到廿一日啦，咁廿一日傳統上咧可以變成一個習慣嘅，雖然唔係每一個人都會係用廿一日啦，咁但係廿一日係一個好開始嚟嘅，可以嘗試去用廿一日去開始一個新嘅習慣。咁希望呢一個產品就會幫到大家啦。咁喺日間配方裏邊咧，會有奶薊草啦，係傳統上我嚟支援我哋嘅肝臟啦。咁亦都有其他唔同嘅成分喺度嘅，例如穀糖啊、紅菜頭粉末啊、蘋果果膠等等啦。咁而家夜間配方咧，就用蒲公英啦。嗱，蒲公英咧喺傳統上咧係愛嚟去幫助我哋平衡我哋嘅體液啦。咁你都見到有其他嘅草本嘅成分喺度啦，例如鳳梨酵素啊、薄荷葉粉末等等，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增加呢個攝取呢個嘅植化素嘅。咁乜嘢係奶薊草咧？咁奶薊草嘅原產地咧就喺南歐同埋北非啦，其實已經有超過2000年嘅歷史㗎啦。喺傳統上咧都係用嚟支援我哋肝臟同埋膽囊嘅健康啦。咁佢嘅主要有效成分就係 Silymarin，即係水飛計素。咁呢個水飛計素咧係類黃酮綠枝素嘅多酚類化合物嚟嘅，咁係對我哋其中一個植化素好常提到嘅成分嚟嘅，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奶薊草裏邊最緊要嘅成分啦。咁至於蒲公英根咧，係屬於一個
植物來源嘅原料啦。其實喺唔同嘅文化裏邊咧，已經有一個長時間嘅使用呢個背景㗎啦。咁都係用嚟去幫助我哋平衡翻佢哋水分啦。喺呢個植物配方裏邊，經常都會見到嘅。好啦，Marjorie 呢個交俾你啦。我哋點樣用21日去做呢一個習慣咧？咁其實咧，我哋頭先 Simon 都講得好好，其實建立一個習慣咧，唔係個個人都用21日嘅，咁但係我希望咧呢個係一個開始啦。咁希望咧頭7日咧，你會感受到身體一啲新習慣有個重啟嘅感覺啦。第一樣嘢，大家可以做嘅咧，可能係揀定一個時間去做一啲嘅營養補充，可能食完早餐之後，或者刷完牙之後，或者出門前，加強咧去做呢個動作嘅一個記憶先。咁去到第2個禮拜啦，佢哋點樣去感受到身體咧有平衡嘅感覺咧？將呢個習慣咧再堆疊，可能咧你再將之前補充品，只不過係咧擺喺廚房嘅某個櫃桶入邊，或者將佢拎出嚟，擺喺啲當眼嘅地方，可能係你嘅牙刷隔離、你嘅袋嘅隔離，你日日都會飲杯咖啡或者咖啡機嘅隔離。咁再多一個嘅視覺提示咧，令到你呢個嘅習慣咧，再提你多啲去做嘅。咁去到第3個禮拜，希望你會有一個換身嘅感覺啦，就係將頭先食產品嘅呢啲嘅感受咧，可以再記錄多啲啦，亦都可以咧利用你嘅電話啦，利用你嘅日曆啦，可以咧幫你記錄低今日做咗未咧，可以 take check list 喎。如果連續完成到21日咧，都可以咧俾個鼓勵，俾個叻你自己。咁其實咧一個習慣去建立真係唔容易，但係咧，如果我哋想唔單止肝臟健康可以得到改善提升其實咧，如果你能夠將呢啲嘅每日補充營養品嘅習慣咧，都能夠做到咧，唔單止係令到你嘅健康可以提升咧，亦都係咧成個感受到你自己都會有所唔同嘅。咁所以好希望咧呢個產品能夠帶到你重啟平衡換身嘅感覺嘅。咁咧，我都好多謝 Dr. Simon 咧，頭先咧就幫我哋講有關於肝臟健康啦，有關於點樣去提升我哋成個整體人健康嘅唔同嘅方法啦，同埋產品啦，咁亦都配合我哋康寶萊嘅健康理念啦，點樣去做到？咁我哋今日咧係呢個新產品嘅推出嘅日子咧，咁當然就唔少得有我哋嘅 promotion， 我哋嘅推廣啦。咁我哋咧就推出咗草本平衡健肝套裝嘅推廣。咁由今日開始去到月尾5月31號，用我哋嘅 SKU 4T88咧去購買呢個套裝，包括2個21日健肝計劃同埋2個5味子。咁佢總共咧73.9嘅 VP 啦，咁就零售價1488蚊嘅，咁就可以咧得到康寶萊電子產品禮券30蚊一張，多買多送嘅，所以一套咧就送30蚊嘅啦。咁呢個嘅推廣咧都只限於我哋5月呢個時候嘅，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藉住呢次嘅推廣啦，去試產品，試完之後咧，再想將呢啲健康嘅信息，呢啲咁好嘅產品帶俾大家，都可以好好利用呢個嘅推廣嘅。今日我哋再次多謝 Dr. Simon 幫我哋嚟做今次嘅產品訓練啦。咁我哋都學到好多嘢，都多謝佢。咁希望咧我哋下次咧可以再有時間可以再見啦。我哋一齊同大家講聲拜拜咯。可以啊，唔使客氣，希望大家快啲試下呢個產品啊！多謝 Marjorie 嘅邀請啊，希望好快見到大家。多謝晒，拜拜。拜。